喺做完 Atlas 之後咧，我因為自己渣，所以一路咧跳唔出個角色，咁嗰啲抑鬱咧有少少翻咗嚟。但係呢一位好朋友喺呢一個時候打咗電話俾我，夾硬將我喺屋企寫咗出嚟，去咗外玩，去咗海邊，去咗曬太陽游水。而每一次當我遇到考驗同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佢都會喺我身邊，就係我哋親愛嘅樂壇天后容祖兒。你話呢個人咧幾 sweet 咧？由我喺樂隊彩排嘅時候，佢有嚟探班，到到我入咗紅館，佢都嚟探我。一場嚟到不如上嚟唱隻歌啦！係啊！係。打電話上嚟啊！打電話，我哋呢邊試。我哋自拍先。粗粗地用唔識下呢一個。我開心。嚟，我 show 喎。你知點啊？深水埗幾安星？好得喎。好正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多謝。呢一位朋友喺我哋前幾晚我哋未唱嘅時候，佢俾咗好多鼓勵我。你知唔知我最感激係咩？係你幫我揾按摩師啊！呢啲咁私人嘅嘢咧，好少人幫我做。係啊，我爭啲想連張按摩床都送過嚟俾你。天埋係嘛？係啊。爽唔爽先？爽啊！以後想爽就揾佢啦。有着衫㗎。一齊嚟到我哋不如唱首懷舊金曲好嘛？不如我哋唱《相望必曾相識》。不如講翻俾我講下嘢先啦。你好趕咩？好驚。要罰錢咩？係啊，大家其實覺得我同張敬軒呢個熟咧，大家揾唔揾到個原因？其實我同佢即係講真，識嘅時候啱啱出道，喺嗰個港台劇天我第一次見到你。第一次見到我樣，覺得我冇人行啊嘛。你啱啱喺上面落嚟嘅小子，即係披頭散髮。係啦，面青口唇白咁樣。係啦，唔知點解咧，好大膽，即係唔係話大膽同我傾偈啊，係因為佢個人好熱情，變咗可以融化咗我。其實大家都唔化你添啊！融化，你唔記得啊？係咩？我去過你屋企瞓㗎喎。嗰啲可以。張敬軒係唯一一個男性朋友啦。哇！好驚。我可以去佢屋企瞓，而冇過火㗎。咩火先？你要講清楚。你記得嗰年 Pixie 都喺度㗎。我哋食完係啦，食完你嗰餐泰國菜，係你個賓賓一路彈吉他一路煮飯。喂，我其實咧，我想你上嚟咧，我諗大家咧係想聽我哋唱歌，啲私人嘢。我跟住爆下添，唔該。跟住唔俾我走啊佢。嗱咁啦，我覺得我今晚喺你嘅作品入邊，即係你嘅歌入邊，我揀咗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咁而我又好緊張喎，因為今晚我仲緊張，我完全唔知道。好啦，送俾大家呢首作品。哦，係天窗啊！天窗。你識唱㗎？
是沒要事，你怎會逼我失眠？分手講到了嘴邊，讓寂寞去蔓延，救不了你太多遍。逃走還夠多遠？事實上對我已經練習十餘遍，又怎卻覺得心軟？無需打開天窗，能裝不知也說體諒，狠心揭破真相，無非想萬事實來沒主張，無需愛多一場。實在失手還會心傷，這天晚就讓你負責。自問亦有熱情，未願步就進，我會扮作無人見到，分手只有我錯，無需打開天窗，當我知就算太難狠心揭破真相，無非想把事實來主張，無需愛多一場。即使分手又要失落，就天不就讓你負責。見過美麗過早上，見過的善良，何無失氣，多別受傷，無需打開天窗。裝不知也算體諒。狠心揭破真相，無非想把事實來主張，無需愛多一場。即使分手亦有失落，今天可以就讓你負責。I wish someone I will quan sát。好失禮啊！失禮，我覺得我失禮啊！拍豪啊，頭今晚係啊！反正叫天窗嘅父母都喺度，行路同亞灣，好啦，仲唱唔唱啊？我哋再上嚟唱。見阿鍾企到嘛，唱心淡咯。係你嘅，我哋咁離譜噶嘛，交翻佢哋嚇。咁我哋唔需要喺度唱啦。好啊。好。哦，收收好。OK。哦，呢邊呢邊。好。唔好客氣，你已經進入咗另一個境界啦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睇完今晚之後，因為我都退休啦。冇得退休，你就想嗱，因為咧你唱得又好啦，同埋頭先譚玉英姐姐嗰一 part 真係流眼淚嘅，真係。多謝。呢一個，因為我睇到場講咧，張敬軒係今次呢一個嘅 show 嘅創作總監，咁你下次幫我創作啦，唔該你。多謝。多謝晒。多謝。好啊，今晚有啲少嘢啊。喺度啊，粗身大細，有親。好啊。唉。
我哋要快啲唱埋今晚嘅作品。今晚我哋係咪仲有啲喺內地嚟支持我嘅歌迷？我們有來自北京、重慶，還有杭州，還有馬來西亞、新加坡的歌迷，要謝謝大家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將呢個時間唱翻一啲我嘅國語懷舊作品送俾大家。